今日分享一個既簡單又唔使收費嘅，點樣將多張照片變成好靚嘅視頻。你每次出去玩都拍咗好多好靚嘅照片，係咪啊？咁樣你學識咗之後咧，以後發朋友圈嘅時候就唔使再用9宮格嚟展示啦。話唔多講下，直接進入我哋嘅實操環節。你又拎起電話，跟住我一齊嚟操作下。咁你擔心唔記得嘅話，先點讚收藏起嚟，得閒嘅時候咧，慢慢再去研究下。又或者可以分享俾你嘅親朋好友，叫佢哋一齊嚟學下。我哋進入實操環節咯，我哋開始創作，選擇我哋去旅行拍好嘅照片，隨便就點呢幾張照片，點呢個新增。我哋喺下邊工具欄揾就呢個特效，揾就呢個影片特效。咁你睇住呢度冇鑽石咧就唔使收費，有鑽石咧就要收費。咁我哋點呢啲嗱，呢啲都係冇鑽石嘅，就唔需要收費啊。呢啲都係冇鑽石嘅，就唔需要收費啦。咁我哋選擇呢個多張拍立得照片，點喐呢個，跟住點打勾，將呢個特效拉長到同照片對齊。然之後我哋再喺下邊揾着個貼圖，再返回點呢個貼圖，搜尋邊框。咁好多呢啲邊框咧就出咗嚟啦。咁你記住要睇翻你自己個相片係直嘅定係橫嘅。我係直嘅，咁我哋要揀翻啲直屏。記住都要睇住有冇鑽石先得。我揀呢個，然之後將呢個貼紙放大到成個邊框，點翻呢個取消，係可以睇翻嘅。睇下咁個樣，咁樣靚唔靚？放大咗之後咧，我哋都要將呢個貼紙同照片對翻齊佢。如果你唔對齊咧，就一啲照片有，一啲照片冇啦。咁我哋而家對齊咗啦。呢個照片加翻個音樂上去，點返回，再點返回，點呢個音樂，再點音樂。咁揀翻一首我哋自己中意嘅歌，咁你可以揀呢個推薦嘅歌，咁又可以咧自己喺呢度搜尋你自己中意嘅嗰首歌。咁我就揾咗一首我事先收藏好嘅歌，將呢首歌加上去。最重要咧，呢首歌有冇長我哋嘅視頻？咁我哋點呢個視頻條，點呢個線性，再將後邊多餘嘅刪除咗去。點呢個返回，點文字，點呢個自動歌詞，點產生。咁佢喺度產生緊歌詞咯。揀翻我哋自己中意嘅字形，揀個樣式，點呢個古典體，再喺呢度放大少少，再點呢個打勾，做好咗咯。咁再點呢個小三角。1080P 唔理佢，畫面速率同埋編碼速率都係拉滿佢，點繪出，咁好快繪出咗啦。我哋嚟睇睇個效果。所以我求求你，別讓我離開你，除了你我不能感到一絲絲情